將係啦，今次呢個創意品牌008嘅出入嚟嘅，咁我就多謝大家今日嚟諗下。Hello. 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超域教育片場啦！我係呢度嘅片場助理嘅，叫阿瑞啊！大家好啊！大家睇到啊！嚟緊咧就一條嘅旺角街啊！同學喺度咧就正在拍攝緊。點啊同學？拍得順唔順利啊？OK啊，女仔啲感情可以再豐富啲嘅。再豐富啲係嘛？再聽唔聽到啊？女仔。咦？新 TV 喎邊啲？係啊，我見阿東平時拍片咁開心，咁你又想買過嚟玩下咯？你想做導演啊？你識唔識㗎？都唔係咁嘅錄製就拍得佢咩？我見阿哥都係簡簡單單嘅啫喎。梗係唔係啦，做導演同拍 TV 咧就好有學問。不過見你真係想學，再教下你啦。你跟我357年咧，就一定有所成就。咁唔好啦，我都係唔玩啦。唔係嚇你嘅，其實3-7分鐘咧就已經教到你㗎啦。我覺得拍嘢咧，仲有一啲基本嘅技巧咧，大家係可以學嘅。咁好多年輕人可能話都唔啱我用，我唔學啦，我唔用㗎。但我仍然覺得咧，大家應該學咗先，學咗完識咗啦，可以用唔用咧，就真係閣下自己決定嘅。咁咧又好難咁講究嘅，嗱小心啲，行細步啲，一樣做出呢個效果嚟嘅。除咗話 check 前 check 後之外咧，左右 check 咧都係好常用技巧嚟嘅。跟住呢一個咧就真係最考你功夫啦。哈，對於你睇小我？哇，好新手喎 Minnie，呢個鏡頭一啲都難你唔到啊！每次阿東喺人唔多嘅地方就會用呢招㗎啦。唔知咁添啊？平時一般鏡頭咧都會係喺我哋人眼水平左右嘅 ，Plan 咧就會製造一啲偏離人眼水平嘅視線，感覺係唔同嘅。其次我想講咧就係 Dutch 嗱，呢個咧可以話係靠技術嘅問題。係喎，通常我哋都好自然咁將鏡頭做到4平8穩，但好多時唔同角度嘅鏡頭效果仲好啦。啱啦。亦因為人眼嘅結構咧係水平嘅，所以我哋平時咧好少打側個頭去睇嘢嘅。而呢一啲鏡頭咧就會有好特別感覺。緊急掣咧，全部都係撳得嘅，不過假嘢嘅都係冇駁電嘅。公屋嘅格局啊，大家似唔似啊？你覺得似唔似公屋嘅格局？但係你敲落去呢啲磚咧，全部板嚟㗎嘛。咁大家入嚟，大家入嚟。咁其實咧，電視台咧就好多嘢都係木板搭出嚟，好假嚟嘅，但好唔自然，一睇就知㗎，同埋好空虛嘅，一睇落去咧。咁你之後有冇睇過啲同事三分親啊、法證先鋒嗰啲 lift 嗰啲場景，譬如兩個主角喺 lift 裏面講嘢啊嗰啲，呢啲咁荒謬嘅嘢咧，你睇嗰啲咩法證先鋒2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我已經頂佢唔順啦，全部都係呢咁嘅勁咧。OK 啊，仲有啲人未入。呢度喺前面啦，側跟啦。好啊，褪過啲，影唔到啊先。有市場的確係咁嘅，係因為成日都要有啲道具嚟裝修，成日都要換佈景咁樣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條旺角街咧，咁嗰邊我哋冇落呢個佈景啦。咁我哋本身兩邊都有落呢個佈景嘅，就係因為咧，如果一條街我哋呢度根本冇咁多人力物力啊，去扮一個咁人頭湧湧嘅旺角啊，所以咧我哋就要落佈景啦。一來咧就唔會穿崩啊！大家見到咧，呢啲叫穿崩片啊，行內俗稱嘅。
同埋咧透過攝影機裏邊咧就會覺得根本就同一條旺角真嘅一樣啊！咁兩塊片咧得。又係穿掹面啦，咁咧，大家如果你有相機或者有電話、手提電話、有攝錄機，你透過攝錄機同埋相機望落去咧，個質感係真嘅一樣嘅。你覺唔覺得真嘅一樣？係嘛？咁咧，可唔可以睇下做咩真嘅？係你離遠啲仲似啲嘛？下先係喎，呢一個係咪好似真係有啲貨物擺咗喺度咁樣？大力燒味。我哋嘅導演好好啊，煮定飯俾大家開飯添喎。大家陣間食下咯喎，試下我哋李導演嘅手勢啦。陣間擺啲碗飯俾大家食下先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茶餐廳啦，亦都係我哋呢個片場裏邊最受歡迎嘅一個場景。大家入到嚟一個假嘅匯豐銀行。楓葉銀行。我覺得呢度最搞笑咧就係呢個打寶機啊！導演就成日話，如果呢個人入去咧，就真係可以打寶嘅。呢兩個就係白行打寶機啊！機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影嘢嚟，準備耶！好，好嘅，同個相機。咦？好，到呢邊啦。好，呢邊嚟1、2。我準備1、2、3，耶OK， 好。最新個廣告好勁啊！喺巴士度成日見㗎，呢排發現。咁電視都成日播啊！咁你會發覺咧，其實啲道具啊，嗰啲人咧真係一個魔術師。大家咧喺度咧就可以睇到我哋第一期片場設施嘅繪圖啊！咁你後邊咧嗰塊波度咧，呢度就係我哋第2期片場設施嘅繪圖啦。大家見到有古裝街啦，有涼亭啦，有四合院啦，中國古代嘅。咁咧，我哋就陸續咁增設緊呢啲片場嘅佈置啊、設施啊。咁大家如果喺度可以見到頭先茶餐廳嗰幾碟餸飯嗰幾碟餸咧，就係全部都係呢啲鎖匙扣嚟嘅。同埋咧，嗰邊就有李慈先生嘅出版嘅笑話書，咁大家可以喺度休息下，買下鎖匙扣啊咁樣嘅。呢個你喺出邊應該未見過，應該冇咁耐。哇！啲飯呢個羹度啊。係啊。邊隻啊？嚇？10蚊。你整翻隻都喎。第2期嘅工程，我哋就做古裝，咁啊底下個草地都好大，可以望。你頭先整個過山，我哋再整多個風浪，咁你就係啊，推斬㗎嘛，咁好過癮啊嘛。包青天嗰個。1、2、3。照啊！好，1、2、3，耶！呢邊 camera，呢邊。1、2、3。哇！犀利，一人2部機。咦？呢個頭先冇嚟喎。真係洗得頭喎。係啊，呢個仲勁過 ATV TV 㗎，真係堅㗎喎，堅㗎。真㗎。呢度唔係炒呢個高級餐廳。走啦。